Hello，今日係3月5號星期四，嚟咗故宮博物院嘅古埃及文明大展。喺呢度呢，就有好多片睇，又有好多展覽品嘅喎。其中一個呢，就係教人點樣去製造呢一個木乃伊嘅。佢除咗講俾你知有呢度咁多個步驟之外呢，其實呢，仲有一條片呢係做出嚟，話俾你知點樣去做一個木乃伊嘅。咁包括就首先係清潔身體啦，移除大腦啦，拆晒啲器官出嚟，保留心臟，又要脫水啦，又要清潔啦，又要包裹佢啦，然之後又要封口啦，跟住呢就係冚埋嗰個棺木呢，然之後呢就安葬嘅。咁我哋不如去睇下條片，係究竟係點樣去做呢一個木乃伊先。原來整木乃伊係需要40日到，變晒皮包骨啦，再搵啲布嚟包住佢哋。咁就完成咗整木乃伊啦。